你初心，潛意識所想沒天昏地暗，讓熟悉變陌生。而我開始聽聞，誰又與你走得極近，情節不必細說，一講下去如何自禁？原你想擁抱誰，誰覺得我想知？若你想親吻誰，誰又要詐不知？沒法子聽你說掩起了我雙耳，直稱不過如此。如你想呼喊誰，誰浪費我心思？如你想深愛誰，誰又要你通知？為了不失氣派失蹤，也算可以停止。我不想我在意，誰劈開一線門，來問我過得多像，無意中等過你，親手遞上，向腦袋開南窗。在你隔壁偷偷復原了傷，腦內卻有尖叫人話我無限理想，絕對不想知道這一切無聊困強。你想擁抱誰，誰覺得我想知？你想親吻誰，誰又要詐不知？沒法子聽你笑掩起了我雙耳，切整不過如此。你想呼喊誰，誰浪費我心思？你想深愛誰，誰又要你通知？為了不失氣派失蹤，也算可以停止。我不想我在意。想擁抱誰，覺得我想知？想親吻誰，又要詐不知？負太多戀愛在纏着而在反移，墮落即是如此。你想呼喊誰，費我心思？你想深愛誰，誰又要你通知？為了不必妥協失憶，我也可以從此。但係唔會加分嘅係咯。呢隻歌應該係 MC 嘅歌嚟㗎嘛，係嘛？係啦，即係喺我嘅認知裏邊咧，無論係 MC 張天賦咧，或者 MC 肥媽嘅歌咧，都係好難唱。咁我覺得咧，嗱，如果我頭先合埋雙眼嘅話，我覺得你哋兩個把聲咧係好 blend 嘅。我以為係一把聲嚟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合唱嚟講咧，今日暫時嚟講咧，你哋係唱得最好嘅一組嚟。所以你哋兩個應該好後生嘅啫，係嘛？係啊。差唔多咪生。我差唔多好大鑊嘅喎。係咩？哦，咁你可能生得後生個樣。嗱，我俾啲掌聲佢，喂，呢啲好 professional 嘅專業啊！加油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喂，我覺得你哋好孤寒，我哋又有嗰啲熒光棒，你哋又唔揈。我都冇。係拍手掌拍得幾大聲都幾好。OK，俾啲掌聲。